喂，老大，係點啊？呢套房4000幾蚊嘅單價，望一望房先啦，得唔得啊？真係4000幾啊！我覺得真係2個星期啊，賣唔出去，我自己立低佢啦。完全冇問題呢套房。哇，仲要睇園林景㗎，總價應該係20幾萬左右啦，係嘛？係啊，視野好開闊。下晝好啊，老大，下晝好，二仔。同各位觀眾 say 個 hi 先啦。OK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頻道，我係老鄧。我係二仔，老鄧啊，係聽聞你有一套好新嘅盤喎，講嚟聽下。呢套盤真係好勁，單價4000幾蚊，你夠唔夠膽相信？精裝修喎，黃金樓層。梵高㗎係嘛？咩梵高？小徑灣我哋做咩嘅？做小徑灣㗎嘛？梵高華人㗎一早已經講啦，係咪？華人㗎華潤小徑灣停海圈。耶，華人嘅4000幾蚊個房，係啊我都未睇過喎。原心景觀族睇晒。咩戶型啊？了解下先，我提前了解下。大單間，大單間， 580尺嘅大單間。哇！咁呢個戶型仲要係嗰啲小高層嚟嘅喎，小高層單位嗱，你俾大家就係呢啲係嘛？係四合院咁嘅感覺㗎，正啊呢啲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四邊都圍住佢。係啊 OK，喺邊棟？直就接去係呢一睇房。座，而家我哋喺度就呢座啊等啊。咁即刻 Let's go 睇房。而家我哋上到嚟5樓呢度啊，你都見到啊，呢度咧就係一梯4伙，係1、2、3、4。咁我哋而家睇緊嘅就係呢一套啊，呢一套單位啊。03單位啊，咁啊總高咧就係7層嘅，總高7層嘅。好靚嘅樓層喎。好靚嘅樓層啊！係戶數又唔多。 503啊！係嗱呢套房咧580尺，入到嚟咧見到咧就係嗱指紋鎖都送㗎啦，唔使講嘢啊，送拎包入住㗎啦。拎包入住係冇錯。呢個咧就開放式廚房啦，啊而家見到嗱用電磁爐啊，電磁爐嘅燃氣爐呢個位置啦，有少少生活痕跡嘅啫，但係都係唔大㗎啦，直接可以摸都冇問題嘅啊。咁白啊磚嘅一個品牌啦。係啦，白磚啦，華人嘅品牌咯。咁啊地下呢啲嗱呢啲位置咧放好多嘢㗎，唔係講笑㗎。原先業主都放唔少嘢喎。係啊，住家㗎嘛。呢個係一個4格嘅係啊，儲物4個櫃。面格啊，咁啊呢度大概係2米到啦。係啊咁啊呢邊咧啊唔記得同大家介紹啊，個衣櫃嘅位置咧配晒㗎啦嚇，衣櫃喂好5顏轉嘅咩？華人出品，必8屬精品年咯喎，喎。呢度係咪先？15年交付，唔係18年交付到家下啊8、9年時間啦。咁啊呢度鞋櫃位置啦，啊都睇埋先，唔差呢啲啊，睇埋啦，佢放好多格㗎。保養都好新淨呢套房。絕對 OK 啊，絕對 OK，真係閒置咗好耐先攞出嚟賣。上面就電閘電閘位置啦，亦都可以放好多儲物嘅空間啊！咁啊，我哋入到嚟咧，第二個咧就介紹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。洗手間係相當之闊落咯，唔係講笑，你睇下3段式啊，呢個亦都有窗嘅嚇。好多人擔心冇窗啊，好多人擔心冇窗。哇！呢個積睇起身都有5、6個平方喎。絕對唔止啦，唔止啊呢個用電嘅，用電嘅，送埋俾你，直接真係拎包入住。咁啊入邊嘅空間啊，2、3個人企喺入邊都冇問題啦。我又好想嘗試下2、3個人沖涼係咩感覺。OK 嗱，咁啊你呢度透光位呢度有啲簡陋喎，講真，呢個批評佢啊。係，呢個係咪要批評先？肯定啦。肯定到時正常整個百葉或者牆紙咁貼下咁先好睇噶嘛，係咪先？啊，過到嚟呢度咧嗱，雪櫃嘅位置啦，啊都已經配晒噶啦，雪櫃。佢啲地腳線都好新喎，係咪重新裝修過啊？呢套房冇喎，你睇真係原先就係咁嘅喎。一啲爛溶嘅感覺都冇嘅。係啊，真係冇喎，即係而家真係有心賣噶嘛，簡單清潔咗下就係咁嘅啫，完全就係。之前係咪做民宿㗎？睇起身好似民宿係有做過一段時間嘅，後邊就收翻咗過嚟 OK 收翻過嚟業主自己住咯。同埋呢邊佢唔夠貴，後邊又加咗一排嘅成品櫃啊，成個佢都一體式嘅。啊，都係幾舒服和諧嘅一種狀態㗎，和諧一種狀態。喂，喺呢度辦公咯，做下嘢係咪啊？望住出邊嘅景都係幾舒適嘅一個狀態啊！呢邊就電視櫃嗰個位置。電視咯，沙發啊，哇！呢張爛椅啊，老鄧中意啊。不過咧，家下已經有啲變形啊，就冇嘈啦，係咪先？你睇住你個體重啊！係咁啊！呢邊咧佢2張床有幾個咩 size 啊？同大家講下，2張都係1.5米嘅床啊，1.5米嘅床啊，拼埋一齊嘅，而家都係咁闊落嘅，即係而家相當於3米乘2米嘅一個尺數，所以佢呢個開間係比較闊。係啊，開間幾多啊？未講喎。係啊，忘記講啊，呢個係4.5米嘅開間，4.5米嘅開間就係呢咁闊嘅。咁啊，佢咧就呢邊可能鏡頭唔知睇唔睇到啊？佢係由咗呢個淺黃色嘅牆啊，唔係兩邊係做咗一啲佈置啦，就將佢做一個功能嘅一個分區啊。咁啊，而且佢呢套單位咧
佢整體嗰間寓仔講緊，即係稜角線仲係保養得好好嘅，空調啊、沙發啊、梳化啊，包括床啊，全部都可以直接攞嚟用噶啦。咁可能劈咗就劈咗啲咁個凳啦，係咪先？燈啊呢個如果唔中意嘅就劈咗佢啦。買部電視就基本係禮成㗎啦，即係呢套房啊，即係好方便嘅一個狀態咯。咁而且咧佢而家啲磚啊，我哋檢查咗下，好似真係冇邊塊爛。一啲氣泡喎，即係嗰啲空心嘅都冇咯。係啊，邊塊爛都冇喎，真係保養得唔錯喎。雖然佢好耐冇住，但係佢呢個位置比較乾爽啲嚇，空調已經做好㗎啦。咁露台部分咧，你可以見到嗱，佢成個露台呢個闊度咧去到2.5米㗎，2.5米嘅闊度嚇。深度一樣啦，都係4米半啦，係咪先？佢呢個景色望出去咧，其實都係 OK 嘅，都係好 OK 嘅。中軸園林景嚇，視野好開揚啦，係咪先？底下咧就呢啲小葉欖仁啊，包括遠處嘅艾美酒店。喂，呢個海景算唔算海景先？呢個喂，老實講呢個海景係真係睇到少少海，唔係的而且確睇到少少。我睇鏡頭睇唔睇到？好少少啊，好少少，應該係21線海景吧？呢個係18線都睇得起佢啦。呢邊嗱過去咧就係一個泳池啊，呢個應該睇到嘅啊，泳池睇到。泳池咧就而家未開放嘅狀態啊，佢係5月到10月份夏天嘅時開放嘅。呢個成個一個標準泳池啦，包括兒童泳池都係盡收眼底嘅，所以佢呢個視野咧就相對嚟講開揚嘅。咁有啲朋友會問呢個朝向係點啊？呢個朝向係西向嘅啊。係。呢邊嗰間寓仔望嘅海嘅方向咧就係南向嘅。南向呢邊。整體嚟講咧即係西偏南少少嚇。下午個陽光會充足啲咯。係啦。係。然之後呢個中軸嘅話，同大家講下呢個中軸嘅話就係華人2期同埋3、4期嘅一個分界線嚟嘅。我哋而家係屬於華人2期啦，係啦，而家我哋對住個產品咧就4期啦，同埋3期啦。因為其實好多朋友係中意嗰種小洋房，即係矮層嘅單位嘅，係啦，就係得2期呢度先有嘅。好似4期呢一紮咁，你哋睇下。都係冚唪唥都係高樓嚟嘅，係啦，3、4期都係高層啦。啲人喜歡小洋房其實有幾個因素啦，一個就係得房率高啊嘛，係咪？主要都係呢個目的啦。刨開嗰啲公灘有85%左右嘅使用面積，係咪先？咁已經係算係成個海邊數一數二嘅一個使用率啦。係再加上咧就佢呢個比較接地氣啲。咁如果真係唔一定要望海嘅朋友啊，咁買呢啲單位性價比一個高啦，第二個佢住得更加舒適啲，因為佢大咗啊嘛，佢公灘細嘅。另外咧就係佢一般我哋呢啲小高層單位咧都係喺中間嘅位置嘅，所以出入咧好近啊。嗱，嗰間寓仔見到個位置200零米就到海邊沙灘㗎啦，好方便啊！即係行路5分鐘左右。咁就到沙灘㗎啦，5分鐘都好似矮欄咁都到啦，真係唔係誇張。其實我有個客咧就好搞笑嘅，佢同我講點解要買呢啲小矮層嘅房啊？係第一個因素嘅話就係而家國內嘅商品房又好，香港嘅商品房都好，其實全部都係高層住宅為主嘅。係，好似佢報建呢啲矮層嘅話，其實我覺得開發商係好難批，係一個，然之後開發商可能都會用更加多嘅成本。你諗下佢起一棟樓，冇錯，地價貴啊嘛，係啊，寸金寸土。佢而家先起到個7層高，佢完全可以起30幾層㗎，係咪？有道理喎，而就係呢個。所以我有啲客就專門揾呢啲小矮層嘅，就睇各位觀眾啱唔啱你哋心水啦呢一套。係啊，呢個單位幾多積嘅？我忘記講啊。580尺，係580尺，係啦。單價幾錢啊？單價4字頭啊，等哥4000幾可以搞掂啦。我以為4萬幾，4000幾啊！總價幾錢？呢套係可以講話目前成個小徑灣最低總價、最低單價嘅一套。係總價248000就可以攞低落嚟啦。OK， 係啦，圍落嚟應該係4200蚊左右啦，4200、4300咁啦，係4200、4300咁啦。呢個係平方價嚇，唔係尺價嚇。我哋講平方價，係尺價咪400幾咯，400幾蚊咯，400幾尺價啦，係咯。係管理費亦都唔多啊，呢度都係3個3一平方，係咁就計翻落嚟大概200蚊到啦，200零蚊啦，210啊嘛。OK，咁呢套房各位觀眾睇我仲有冇其他疑問？有其他疑問可以右上角呢度 Q 我哋，我哋可以直接拍，即係視頻可能睇得唔係好仔細，我哋都有影相嘅，有資料包嘅，有筆記啦，係啦，可以加我哋 WeChat 發高清版俾你。冇錯，然之後要睇房嘅話，提前預約我哋見到會第一時間回覆㗎啦。呢個單位就要快啦，唔係講笑啊！因為我哋呢啲平價單位佢銷售嘅速度係比較快啲嘅，因為推我哋
點我哋都係揀嗰啲二成交嘅網嚟推噶嘛。咁一定啊，呢個係咪？係。OK，咁我哋呢期視頻就差唔多到呢度啦，老鄧同大家 say 個 bye。OK，咁我係老鄧，我係魚仔。我哋係逢週二、週五去更新㗎，記得 follow 翻我哋嘅頻道啊！而家年後咧，我哋更新會活躍翻啲㗎嚇。係。你嘅支持係我哋成長最大嘅動力，記得 follow 一下啊！咁我哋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